大家好，中山市區呢幾日最熱門嘅一個別墅盤出嚟啦，帶大家了解下。首先呢，佢係一個疊墅產品，分上疊同埋下疊。而家呢，我先帶你睇下下疊。跟住下疊嘅話呢，佢主要有大個花園，總共2層，130方左右。花園嘅話呢，一般有100方到170方左右。因為太多人啦，我哋直接講下上疊。上疊嘅話呢，我哋目前睇到，首先電梯出嚟，同埋個門出嚟嘅話呢，有個廁所，有個淋浴間，跟住呢，我哋會見到間客房。佢上疊嘅話大概有2層半可以用，跟住樓梯同埋呢個大廳位同埋廚房。目前發展商個價錢仲未定，我哋睇返嗰個網上嘅備案價係89萬到210萬左右。可能預計都係賣200萬，跟住有冇裝修呢？發展商仲未決定好嘅，而家都係睇返客戶群體情況再決定。而家我哋講返正題，2樓電梯出嚟，頭先有個偏廳位，跟住仲有間客房，跟住我哋轉返過嚟，呢邊有個衣帽間，跟住連通主人房嘅。主人房一個全景窗位，跟住呢邊都係一個浴室，好大嘅。我哋再入返主人房，入邊仲有個隱藏嘅房間仔，可以做書房。咁我哋而家再講埋第3層，電梯出嚟呢一層嘅位置全部都係唔計房產證面積嘅，入證面積大概係134平方。片就基本睇完啦，有興趣後台私信我。